咁多謝 Terence 啦、斌哥嘅邀請啦。咁呢啲活動咧我都出席唔少，我都明白去到呢個時候咧，聽完兩位經濟分析師咁多數據咧，應該係有啲眼瞓嘅。雖然知道關我事，但係數據咧當然要識唔識聽啊。唔係佢哋講得悶啊，唔好意思啊，你唔好理解錯誤。而係數據本身咧就係一樣好悶嘅嘢嚟。咁所以咧，我係通常唔係好跟 PowerPoint 講嘢嘅，唔使擔心，冇咩好影嘅，因為我都係中意當棟篤笑咁講。咁所以咧，我係透過經驗分享同大家講比較多。咁首先我諗先係行啲 PowerPoint 可能唔係好重要嘅時候咧，我諗要上翻啲電商101嘅課程啦。因為今日我鼓勵嘅朋友咧，都係比較傳統貿易啦、生產商啦、中轉嘅比較多啦。咁頭先兩位分析師講得好好嘅就係話，喂，我哋究竟未來係升定係跌咧？咁係咪好似蘇文峰咁話升又得，話跌又得？咁大家聽緊啲乜嘢咧？咁跨境電商咧就有升冇跌過嘅，所以唔使預測噶啦。即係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呢個行業我做咗18年，我話香港算係比較 pioneer 做呢件事啦。到今日係從來冇跌過。所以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唔使擔心，頭先我哋講跨境電商呢件事會唔會跌啦？因為係一定唔會跌嘅。咁究竟升得慢定升得快咧？咁就會睇全球經濟。咁第二樣嘢就係話，大家都會諗緊，喂，其實跨境電商關唔關我事咧？喂，我做廠，我做中轉做貿易嘅喎。咁今日頭先貿發局好，或者恒生銀行嘅朋友，佢都講，喂，其實我哋好多電子業喎。咁但係 Steve 主席頭先都講過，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咁多電子業嘅生產喺度？其實我哋原來好多人喺度過緊境嘅啫喎。咁究竟其實係一件乜嘢嘅事咧？咁我諗需要同大家講翻跨境電商一啲101嘅課程啦。首先一樣嘢就係大家要釐清咗概念先，跨境電商唔係傳統嘅貿易嚟嘅。呢句唔係我講嘅，馬雲講嘅。電商係新零售，即係話。大家要接受咗一件事先，就係如果你走入跨境電商呢個世界，你係做緊零售。咁零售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你以前諗住揾間廠生產完啲貨，然後喺美國賣俾個 trader， 可能用我哋出口信用保險局買份保險，驚佢唔找數嗰件事咧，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嚟嘅。而更重要，頭先 Steve 主席都講，喂，唔係喎。好重嘅喎，好辛苦嘅喎，要搞自己品牌、自己零售、自己賣，個成本好高嘅喎，唔啱，完全正確。咁但係呢個世界有付出就有收穫，因為跨境電商你做緊，既然係個品牌你嘅貨係你受嘅影響就好少啦。咁所以呢個第一個跨境電商101要討論嘅話題啦。第二個，大家成日講中美貿易戰嘅情況下，點解好似對跨境電商冇咩即時影響咧？咁亦都要大家理解一啲跨境電商嘅基本邏輯啦。我哋每日其實而家寄緊貨入去美國，大部分透過跨境電商模式咧，我哋一個叫321法案，我哋嘅行內俗稱嘅叫 T86 清關。咩為之 T86 清關咧？係即係個人清關，即係每一件貨由中國大陸或者香港寄入去美國，我哋享有800美金嘅免稅。意思即係話，而家我哋每件貨只要寄俾美國一個最終賣家，佢收嘅時候嗰件貨唔超過800美金，佢1毫子稅都唔使俾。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阿 Trump 成日講緊話呢個話題就係話，喂，點解呢個法案好似對我哋美國好不利喎？咁大家要追源溯期，了解翻點解法案點解出嚟先啊？呢件事本嚟喺奧巴馬年代咧係200美金樓下嘅啫，奧巴馬後期就變咗800蚊。咁當然啦，呢個我哋作為業界個人猜測啦，不代表本台立場啊。咁點解有200蚊加到800蚊咧？咁因為本身呢個法案出台嘅時候咧，對乜嘢人有利咧？對 Amazon 最有利，因為 Amazon 其實入邊好多賣家嘅貨係中國賣家噶嘛。當然啦，呢個法案10幾年前啦，但係今日中國賣家已經佔喺美國嘅 Amazon 比例超過30%。咁意思係咩？就係話其實原來好多中國賣家嘅貨係透過T86個人清關逐件寄入去，係1毫子稅都唔使俾。咁但係有趣嘅情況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 ？Amazon 固然係大嘅平台啦，但係呢幾年我哋冒起嘅中國出口平台，我哋所謂嘅出口3小龍啦 ，Temu 啦、Shein 啦、TikTok 啦，我相信呢啲大家都聽過啦。咁呢幾個係叫出口3小龍嘅平台咧，就用盡晒呢個嘅所謂 T86 清關嘅法案啦。
基本上而家講緊每年我哋入去美國係有幾十億條 entry， 係幾十億件貨係入緊去美國嘅。咁所以更有趣嘅數據啦。咁我同Temu Shein 佢哋都keep 住有佢哋需要香港招商，我哋都會同佢聯繫咯。咁最近一次同 Temu 開會嘅時候，佢哋都講緊今日喺廣州白雲機場60%嘅貨係 Temu 同 Shein 去美國。即係你諗下一個幾誇張嘅數字，即係成個機場去美國嘅60%其實都係電商平台。咁更遑論喺香港，我哋喺香港而家咁，其實大家點解香港見到咁多我哋空運仲有咁多貨咧？呢個亦都係同跨境電商有好大關係。根據香港嘅幾大快遞公司，因為我自己同佢有合作啦，佢同我講，其實而家手上由香港出發去美國跨境電商嘅貨，經快遞公司嘅走90%以上。呢啲數字係好驚人嘅，即係其實大家仲可能以為，我哋香港啲快遞公司係咪幫緊啲？其實大家都諗到啦，邊有製衣寄版啫？邊有咁多嘢寄啫？冇晒呢啲世界㗎啦，係咪？咁其實寄緊啲乜嘢咧？咁其實好似頭先貿發局嘅朋友都講緊，我哋仲見到電子業。哇！個數字好大喎，咁但係其實我哋香港冇廠㗎喎，咁佢做緊乜嘢嘅咧？咁其實個核心係因為香港機場能夠寄帶電嘅貨係個數量好大啊！本身我都喺物流發展局，咁其實香港就係扮演嘅角色，就係因為有啲嘢喺國內做唔到，我哋做到，咁所以啲嘢就湧晒落嚟喺香港走。而係咪真係我哋香港個明顯嘅優勢咧？可能未必係。咁點解要講呢啲咁嘅前設俾大家聽咧？就係我諗大家要明白咗先，就係話。跨境電商係我哋整個出口業嘅業態，尤其是國內係一個新嘅趨勢。當然我做咗18年，唔可以講係新事物，但係呢個亦都已經係國家嘅政策嚟㗎啦。大家留意下國務院好多嘅政策，呢2年嚟講好多跨境電商。個原因係乜嘢？就係話避免咗喺貿易戰嘅情況下嘅直接影響。頭先你都聽到我講緊乜嘢啦？嗱，而家啱啱我哋頭先做製衣嘅朋友都毛生朋友都話，喂33梗局啦，加到25%，哇！條數我都唔知點計。咁但係問題現實嘅狀況就係話，跨境電商我而家寄緊件貨入去咧，我1毫子稅都唔使俾。咁當然大家都會問，唔係喎，Trump 傻嘅喎，佢真係話加嘅喎。咁好啦，又要回翻一個問題就係，佢係咪真係收到咧？嗱，呢個咧。喺我哋業界已經有好多好廣泛個討論㗎啦，大家要明白就係每年係幾十億條嘅 entry， 即係講緊每日係幾百萬條嘅 entry actually唔止啊，每日過千萬條嘅 entry。美國嘅海關同政府有冇能力去捉每一條嘅 entry 咧？呢個其實喺美國已經有廣泛討論過㗎啦。佢哋研究過，如果我將呢幾十億條嘅 entry請翻足夠嘅海關人員去收翻呢個足夠嘅稅咧，個人工係貴過個稅。咁美國人係咪傻？咁佢都覺得喂唔啱數喎。咁而某程度上，頭先我哋食飯嘅時候，好多朋友都講緊呢個問題啦。跨境電商入口冇稅呢件事，除咗我哋中國受惠，美國人都受惠嘅喎。美國之所以個咁樣嘅情況下都仲能夠個通脹壓得到落去，其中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跨境電商。大家留意下 Temu 係乜嘢嚟嘅咧？又要上下啲101啦。Temu 係拼多多下邊旗下嘅一個平台啦。大家試下喺 Temu 上睇下啲貨係平到你唔信。即係我哋喺美國好多朋友成日都講好笑，你睇完 Temu 個價，你好似拆你三觀，唔了解咩世界。俾啲概念大家點樣拆三觀咧？嗱 ，Temu 啱啱2022年開嘅時候咧，到而家啱開2年半啦。佢做好多1個9.99、2個9.99嘅優惠，1個9.99、2個9.99包郵啊，寄到門口啊。嗱，喺我哋中國買嘢咧，大家唔覺得有問題嘅。你喺淘寶買嘢8蚊包郵合理啊，8蚊包郵啫嘛，咁都係收到咁啊，咁都係抵啫。唔知當然你唔知佢點做，但係你覺得抵啦咁。但係喺美國1個9.99包郵、2個9.99包郵咧。喺美國人嘅世界係一件黐線嘅事嚟嘅，原因中國由深圳寄件貨去北京最平大概可以做到1零2蚊人民幣嘅啫。喺美國任何一個最平嘅美國郵政嘅件，哪怕你係寄1盎司，即係20幾 gram 咯，其實都講緊3蚊美金以上。咁大家諗都諗到啦，Temu 賣1個9.99喎，
佢連郵費都唔夠俾，佢連郵費都唔夠俾，咁對於美國人嚟講係一件黐線嘅事嚟嘅。對於美國人嚟講，我冇理由我寄張紙都$3啦，你而家一個99買件貨俾我包郵，咁當然邊個輸咧？咁梗係資本市場嘅錢啦，即係當然就梗係拼多多抌錢落去燒，令到佢有嘢發生啦。咁但係呢一樣嘢正正就係、其實我哋食到幾個紅利啊，即係話第一平台，因為佢資本市場要去攻陷市場，但係同步亦都因為頭先講跨境電商呢個稅務政策，令到佢唔使俾稅。咁所以喺呢種種嘅政策下咧，就造就到跨境電商咧，其實係一個蓬勃嘅發展，而呢個國家都認同嘅，即係話傳統貿易做廠，我哋以前賣過去，我哋頭先好多朋友都講話，我哋受佢好多擠壓啊，咁係咁壓咗嗰幾%俾邊個咧？貿易商食啲啦，廠又要食啲啦 ，importer 又食啲啦，個個頂啲啦咁。但係如果喺跨境電商呢一個制度下，其實基本上係冇稅嘅問題。但係當然 by the way， 1月20號之後會變成點，冇人知。咁但係咪真係會話每個 entry 收30%嘅稅咧？我亦都睇唔到。因為呢個係一個幾複雜嘅操作議題，而 which is 呢個操作議題咧嘅受惠者咧，並不是我哋中國買家咁簡單。當然我哋因為受到呢個時候受惠啦，美國自己都受惠。我再舉多個有趣嘅例子你就明。TikTok 係咪？大家都講緊阿 Trump 一路都話禁喎，講下講下，喂唔係好禁喎？點解咧？因為美國好多人用 TikTok 咯，美國3億人 ，TikTok 嘅 user 有1.5億。美國大部分18歲以下嘅年輕人睇新聞係唔係透過傳統電視，係睇緊 TikTok。阿 Trump 嘅選舉裏邊用咗大量嘅 TikTok， 而大家可能冇諗過。TikTok 上邊嘅帶貨嘅播主以及賣家，講緊係以百萬為單位，即是話啱啱大家睇緊之前嘅新聞啦。阿 Trump 選輸咗嘅時候，揾人圍國會山莊，咁啊當然發生咗好大件事啦。但係試想下，如果你話俾我聽，聽日 TikTok 喺美國真係禁咗佢，然後有嗰100萬嘅基層 TikToker 係賺緊錢，而打算佢真係禁咧？我諗國會山莊都唔少人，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議題嚟嘅。唔好意思啊，拉遠咗，所以我成日叫同事要勸我啊。即係呢個非常之有趣嘅議題就係話，究竟呢一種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嘅一種共生嘅關係，係咪真係能夠表面上睇到個關稅或者去處理到呢？因為正正跨境電商就係頭先講我哋喺呢10幾年一場大嘅博弈裏面嘅產物啊！點解今日要花咁多時間同大家講呢樣嘢？就係因為我估計今日嚟嘅朋友，商信用保險局嘅客人嘅朋友，都係做開好大量嘅傳統貿易，大家都係比較適應。咦，我一批貨寄去俾美國嘅 buyer， 一個 importer 買咗找數，揾啲人上去買份保險，係咪？最緊要收到錢啫咁。咁但係咪真係咁咧？同步啦，當然我都同信用保險局反映啦。喂，其實而家嘅政策未完全幫到我哋跨境電商業界，可能都要有啲修正。呢個我哋都係一個研究嘅過程。咁所以嗱，前設講咗少少個跨境電商個 picture 先。咁啊，其實我都唔係好跟 PowerPoint 講噶啦，唔緊要 anyway 啊。呢啲嗱，再一次證明咧，做電商最緊要咩咧？係幅圖嚇，你睇同真人個樣爭咁遠咧，因為你係成日信幅圖買嘢嘅啫，係咪？電商101啦，又嚟電商101啦。大家點解要俾錢有保障，或者俾咗錢？你睇俾咗錢先咧，因為你信幅圖啊嘛。咁信咗幅圖，所以點解一定要處理好退貨咧？因為睇咗幅圖，貨不對版咧，我唔退貨搞唔掂啊，大佬。所以呢個亦都要大家記住，點解電商係一定要俾錢先？就係因為你係睇幅圖嘅啫，而真係留到收咗唔得咧，咁就退貨咯。咁 by the way 啊，唔係所以呢啲圖呢啲唔適合喺上親嗰啲產品嘅，因為你嫁咗又好難退貨。好啦，呢個其實喺數字上，我諗大家都冇乜興趣去睇。咁但係好坦白講啦，你話整體嘅經濟增長或者跨境電商嘅增長咧，都一定係有喺度。咁反而咧，我想直接跳過去，大家了解清楚跨境電商其實成件事係一個乜嘢嘅 engine 咧，係做緊啲乜嘢咧？其實跨境電商係全球化嘅一個產物。大家諗下，如果成個概念回翻20年前、30年前，
如果唔係空運發展咁成熟，如果唔係我哋嘅供應鏈咁成熟，其實談什麼跨境電商？好簡單啫嘛，我買件貨，如果我唔係能夠因為全球化，我因為今日嗰班飛機嘅貨聽日飛到美國，然後美國用美國郵政寄俾 end user， 我可以咁快，或者我件貨賣翻國內，我可以透過三通一達咁快寄到，談什麼跨境電商？根本冇什麼跨境電商好談。所以某程度上，跨境電商係全球化嘅產物，呢個大家要明白先，就係話喂，我全球化所以先有呢樣嘢。咁第二樣嘢亦都係受惠於點解我哋中國會能夠成為跨境電商嘅大國呢？個核心都係供應鏈啊！因為跨境電商最核心其實就係你要有嗰件貨嘛，做到件貨啊嘛。咁而我哋件貨真係以前就透過廠商、貿易商、進口商、零售商種種嘅渠道去做。當然今日仍然好多朋友喺呢個行業賺到錢，係嘛？仍然有好多工種，我哋仲有好多老朋友喺透過呢啲傳統貿易賺緊錢。但係咪呢個係唯一嘅方法呢？呢個係未必係。我又舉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去明白下究竟跨境電商呢件事點樣幫我哋出口業嘅朋友有個改變緊嘅世界。今日 CES 啦，所以完咗啲活動，我今晚要飛過去啦。咁但係 actually 幾個月前因為我公司喺美國，我經常都要過去。咁你會睇我去到當地嘅零售商 Verizon 啦、Target 啦呢啲嘅傳統嘅零售商，以前大家都諗到，你見到啲零售商通常擺住係咩咧？美國品牌，美國人嚟噶嘛，美國零售商嘛，美國品牌。咁而我哋傳統嘅工業嘅朋友最叻翻嚟香港上市啦，或者能夠喺我哋工業界話到俾人聽，我哋做得咩最好咩？我接咗張單啊，我接咗張 Target 嘅單，我接咗張 Walmart 嘅單，嗱，好了不起噶啦，已經當時係咪？咁但係真係要見到一個屬於我哋嘅品牌咩？難上加難。原因係咩啊？我冇理由一個美國零售商容許你一個香港品牌、一個中國品牌喺我度，你識做我唔識做咩？我唔知點解唔自己掛個品牌啫？我俾你掛咗個品牌喺度，咁咪即係你慢慢頂住我，梗唔制啦。咁但係有趣嘅喎，當然頭先我哋有討論另一個話題係佢買係另一件事，買到好多。而家我哋好多中國品牌佢買咗人哋啲外國品牌啦，呢個係另一回事啦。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見到啲零售商咧，我啱啱幾個月前去見到零售商，有兩個我哋中國嘅。actually 係中國加香港咧嘅品牌，係兩個好似神主牌咁擺喺個最當眼嘅位置。不如大家估下，啲互動好悶啊！有咩喺一啲Verizon 或者喺傳統嘅零售商會見到兩個香港 and 中國嘅品牌？大家諗下會見到咩品牌？未必諗到啊！第一個係 Anchor。Anchor 知道 Anchor 嘅舉手嗬，知哦。第二個係 Casetify 係香港人，阿 West 係香港人，阿 West 我都香港人。有趣嘅地方係呢兩個品牌唔係透過傳統零售渠道入去嘅，佢係透過電商打咗入美國，然後佢喺電商做得成功咗之後，傳統零售品牌邀請佢入去，咁所以佢先可以好似神主牌咁擺喺兩個最好嘅位置。嗱，呢個就係我想提出俾大家一個新嘅概念，我哋係咪仲係維持喺希望生產貨代工交俾佢貼牌？我唔係話呢樣揾唔到食，香港好多工業界嘅朋友揾緊大錢，揾到我成日都有，正如當年嘅新哥話齋，做肥到着唔到襪，仍然係好多工業界嘅朋友係咁樣。但係呢個係咪唯一嘅途徑呢？我諗希望大家可以去諗下，去反思下，如果唔係電商、跨境電商呢個渠道 ，Anchor 同 Casetify 應該唔係咁容易擺咗喺美國嘅零售商。咁呢個就係電商嘅重要性啦。究竟我哋係咪仲係用傳統嘅方法打品牌去做？原來我透過跨境電商做得成功，個品牌有號召力，我有影響力。我係會受到美國傳統零售商邀請我擺翻落去，唔平㗎 Anchor 啲嘢好貴嘅 actually， 但當然佢啲產品做得好好。咁所以我諗
點解我今日想其中一啲嘅分享就帶俾大家啲 insight， 就係話我哋係咪唔好用以前嘅腦袋去理解呢個世界呢？跨境電商首先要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哋嘅目標唔係淨係賣貨，貨係我哋其中一樣嘢。但係當然呢個就國內嘅生產商同我哋香港有少少唔同，香港就多喜歡做品牌啦，國內嘅就喜歡做貨啦。咁當然跨境電商而家好多渠道 ，Amazon、eBay、Walmart 傳統渠道、獨立站啦，而家新嘅中國三小龍啦，TikTok 嘅自媒體啦，Facebook 啦，哇！真係要講呢啲咧，就你俾多3個鐘我都講唔完噶啦。咁所以就我今日唔會喺呢度延伸去講呢件事啦。咁但係我只係想希望大家要諗一諗，原來我哋喺傳統貿易嘅渠道係咪有啲新嘅方法，亦都唔使用死完全嘅諗法。不過主席講得啱，投放好多，呢個係真，即係唔好諗住。我好最怕咧，就係同啲呢個事10幾年前我成日都分享到我哋小試牛刀做下電商啦咁。呢啲對白麻煩你收埋佢啦，真係絕對唔可能嘅。即係尤其是即係by the way啦，我哋都推動電商2啦嚇，電商2政府補貼100萬呢個係好值得嚇。我作為專家顧問小組，咁我哋都好推動大家去申請政府呢個funding攞電商2啦。不過我哋成日都反映就係100萬做大陸電商3秒到啦，你應該夠使。咁所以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即係當然特區政府都係一個好好嘅第一步啦，起碼推出咗一啲funding嘅政策啦。咁但係究竟乜嘢國家啱我哋做呢？即係當然我哋中國，我哋進口國內都係算即係一國兩制下，我哋要進口啦。咁就呢個好值得深思啦。整體跨境電商毋庸置疑噶啦，我所以都講唔使諗會跌噶啦，冇見過跌嘅，老實講冇見過跌嘅。分享多少少有趣嘅數據啦。喺我哋中國電商佔零售嘅比例咧，喺唔同嘅 calculation 下咧，係由30%到50%不等。因為嗰個計算好複雜，可以有好多嘢計咗喺零售比例，好多亦都唔計都得。所以咧，中國零售電商佔零售比例咧，係由30%到50%不等嘅。咁個比例係極之高。美國電商佔零售比例咧，到而家只係20%嘅啫。咁啊，頭先都有 Michael 啦，啲老朋友都講緊，喂，香港本地電商係點啊？雖然差開少少，都講一下啦。啱啱最新嘅數據出咧，香港本地電商佔零售嘅比例咧，係仲係 single digit 10% 都未到。咁所以有啲好多朋友都會問，喂，香港電商有冇得做啊？咁我唔敢講話冇得做，不過易唔易做你要問王維基啦，我話唔識嘅，因為我唔做香港人生意。咁但係咧，問題只可以好現實咁講，就係香港本地零售佔電商嘅比例咧，仍然好低。而如果以中國電商佔零售比例呢個 benchmark 咧，全球個升幅咧就仲有極大嘅空間，因為中國係佔緊30%到50%，而美國第二大電商市場咧都只係佔緊20%啫。所以唔使再問我跨境電商有冇得做，有啱唔啱玩嘅市場係咪升，因為喺各大嘅數據都話緊俾你聽，其實距離個頂咧仲有一條好漫長嘅路。咁所以當然啦，香港嘅產品嘅增長by the way嚇，個 PowerPoint 係我秘書做嘅，唔係我做㗎。咁所以咧，點解有啲嘢成日對唔到，或者啱嘅喺佢哋攞翻嚟嘅數據，電子產品仍然佔好大比例啦。咁電子產品佔好大比例有2個核心原因，頭先我都講咗啦，就係第一，香港有好多產品轉口翻國內啦，咁都係屬於出口嘅部分啦。第二就係香港機場啦，香港嘅機場係相對嚟講帶電嘅產品寄係比較方便啦，所以亦都仍然係香港機場發揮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將啲貨無論轉出去外國或者陸路喺陸路入大陸，所以電子產品嘅數字點解咁重要？咁當然啦，頭先都有提到啦，就係話電商2，我而家呢個計劃其實就暫時支援中國啱啱加咗東盟啦。咁我相信有趣嘅就係，當然啦，我哋特區政府梗係好希望我哋啲中小企多啲做，都係做美國以外啦。但係作為業界咧，我亦都要講翻一啲大家未必好啱聽嘅嘢。呢個好現實嘅問題就係跨境電商，就算喺中國大陸入邊，跨境電商去美國仍然佔緊40%嘅。即係我哋好明想 diversify 嘅風險唔淨係做美國，但係咪真係得咧？呢個係另一個問題。現實
就係中國咁多賣家咁多供應鏈，但我哋仍然係好大量做美國，呢個冇辦法嘅，因為單一消費體、美元結算、物流稅制簡單，頭先都講啦，仲有你連稅都唔使俾，係咪啊？嗱，好彩佢提我5分鐘啫，你連稅都唔使俾，咁你冇辦法嘅，即係始終你點變都變唔離開個美國市場，呢個係好現實嘅。咁我哋只係喺現有嘅情況下點變喺美國市場度，佢點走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國家政策唔係好想我哋即唔係好想執埋美國，所以好現實啦。我哋而家嘅電商嘅 funding 都係好支持大家做國內啦、中國大陸啦、咁啊東南亞啦。咁但係頭先都講啦，國內你100萬咧就使3秒嘅啫。咁啊即係究竟能夠幫到幾多咧？咁啊當然好過冇嘅，好過唔俾啦，係咪啊？咁但係當然我都鼓勵大家嘗試下做東南亞嘅，的確東南亞係一個相對比較我哋認為對跨境電商仍然友好，但係當然要睇一啲咩國家啦。頭先我哋同阿 Michael 都講緊，印尼係唔容許跨境電商嘅，停嘅，直頭係 stop 咗你嘅。咁究竟邊啲國家咧？馬來西亞會啱咧？華人廣東話市場會啱咧？新加坡同香港類似成熟會啱咧？越南好新興啊，1億人口有人口紅利，物流又相對成熟，會唔會啱咧？咁呢個就要睇你哋本身做緊嘅產品嘅屬性啦。又睇多少題外話講啦，今日做跨境電商，我哋行內成一個術語叫極致供應鏈。咩為之極致供應鏈咧？就係你手上嘅貨，你覺得你做到極致噶啦，即係最後都係得你做得到嘅咋，你先至好諗住去做落去。因為唔係貿易啦，當中個貿易嘅難度好高。5分鐘，我最後再舉多個例子。我啱啱喺廣西一間廠翻嚟，佢係做咩咧？做一啲家品類 portable closet， 即係啲鬼佬翻學好中意接嗰啲衣櫃啊，嗰個廚房嘅瀝水架啊，即係放啲杯放啲碟上去隔水啊，鞋架啊，哇！呢啲難聽講真係 cheap 到唔肯，都係地球再 cheap 嘅嘢嚟㗎啦，呢啲咁。咁我去揾個廠嘅老闆同合作，因為佢就揾我哋做，想傾跨境做合作。佢哋做緊㗎啦，佢哋唔係好識做，咁啊揾我哋合作。咁我就問佢：哇！呢啲咁嘅嘢，即係捲到冇朋友嘅喎。咁我話：咁點做咧？佢話：我哋真係唔怕捲嘅。咁我點解啊？嗱，首先佢話我間廠喺廣西，我喺貴港，我呢度係3000蚊人工個月嘅啫，全中國都冇乜地方平得過我㗎啦。佢話我係唔怕你捲嘅，你嚟啊，你慢慢嚟捲啦。咁第二咧，佢話我哋係公貿一體。嗱，咩叫公貿一體咧？又要上翻電商另一課啫。工廠同貿易自己做晒，自己一個做晒。咁個老闆係點嚟嘅咧？個老闆就係先喺淘寶、天貓賣呢啲咁嘅垃垃雜雜嘢，賣完覺得呢件事好厲害，我開翻間廠做埋俾自己賣。嗱，違反晒以前工業界嘅朋友嘅理念㗎。工業界嘅朋友就係我哋做件貨揾客啊嘛，係咪？唔係，電商喺國內大部分係我先喺電商平台自己賣起咗，我開翻間廠做，我開翻間廠自己做生產。咁我去到睇佢哋啲鋁條啊、啲木板啊，全部係自己鑄出嚟啤出嚟。哇，咁都得嘅咩？佢話啲木板，我木板點解可以咁平？我話唔使驚，啲木板我就喺度隔離呢度就係生產木板樹林嘅地方，我就喺呢度嘅啫。嗱，人工你唔夠我平，你嗰條鋁條鑄我唔夠我平，乜嘢都唔夠我平噶啦。所以佢話我哋我喺淘寶同埋天貓一年做6個億。跟住我去淘寶睇下佢個鋪頭，哇！佢啲嘢9蚊包郵喎。個鞋架9蚊包郵啊，咩嚟㗎喂？咁所以大家你仲要留意喎，佢地下嗰層喺度鋸緊塊木板，鑄緊條鋁條，中間嗰層我講佢個廠啊，中間嗰層坐晒喺度撳緊淘寶、天貓、京東嘅客服同埋出貨，頂層開咗10個直播間度做緊 TikTok、做緊抖音直播，逐件揾個同事坐喺嗰個鞋架上面。你睇我哋幾穩陣，好嘢咧！快啲嚟9.9包郵，快啲啦，快啲加一，快啲加一。嗱，呢啲就係國內電商做緊嘅嘢。咁當然點樣 apply to 跨境電商咧？咁佢咁強嘅供應鏈，佢係咪仍然可以賣去美國啊？佢可以賣去美國㗎喎。不過佢做國內已經做得好成熟，佢可以走去美國喎。咁所以我點解今日要講咁多唔同嘅例子俾大家去諗下咧？就係世界變咗啦。其實係有的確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踏入跨境電商呢件事。不過大家要有個概念，跨境電商係零售，
我哋要行到呢件事先要再有下件事去講。咁啊，當然啦，數據上我諗唔使多講啦。美國其實大家都係美國、中國內地、東盟都係我哋好集中跨境電商希望要做嘅階層啦。咁當然配合翻特區政府啦，我哋都希望講多啲同東盟同中國大陸有關啦。咁事實上有啲國家係好誇張嘅，譬如印尼，雖然佢唔能夠做跨境電商，但係印尼嗰個社交媒體個使用率咧係90%以上 ，Facebook 嗰度係90%以上嘅使用率，好誇張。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睇下究竟點樣透過跨境電商走過去。當然可能大家仲諗緊係咪仲諗緊我哋係咪應該柬埔寨、越南設間廠呢件事嘅過程，係咪大家應該今日要再諗下？我除咗設間廠之外，會唔會自己喺度做埋銷售咧？除咗設間廠之外，係咪諗埋已經賣咗出去咧？咁我諗呢個就係另一樣要大家 aware 嘅嘢。咁當然啦，點樣能夠做跨境電商嘅同步，有強本土化嘅營運，市場焦點咧？呢個我亦都唔展開啦。講呢個話題咧，又講多3個鐘都講唔完噶啦。咁啊，核心今日跨境電商兩樣嘢嘅啫。簡化嚟講就係第一，極致供應鏈。極致供應鏈嘅供應鏈一定要無敵咁強，你千祈唔好諗住再攞啲貿易商中間賣差價。今日喺跨境電商呢個世界冇噶啦，去中間化好嚴重。第二就係營運能力，即係話你要嘅團隊有極強嘅處理，無論 marketing、銷售、營運跨境電商嘅能力。喺跨境電商未來嘅世界，只有2班人可以存活嘅啫，一就係極致供應鏈，一就係極強營運能力。因為當中冇晒其他人㗎啦，就係得返呢2班人。咁啊 ，anyway， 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分享啦。咁啊，有興趣可以 join 返我哋電商協會嘅電商協會嘅 Facebook 啦，了解下我哋啦。咁啊，呢個係我個人嘅 WeChat 嚟嘅。咁啊，我有時會拍下啲抖音號啊，影響片咧，就講下跨境電商。咁啊，有興趣亦都sorry撳咗添。有興趣可以follow 下我嘅。OK， 好，咁啊，多謝大家。